歡迎收聽空氣劉海吹一吹。我係 Jenny，我係 Anna，我係 Oscar，我係 Cyrus。哇！即係呢個好漫長啊，好漫長啊！漫長，正如大家等聽我哋節目一樣，已經等咗一年啦，引頸以待。超多人話，我想問嗰個 update 嘅下一集係去咗邊？喺未來，我哋已經由 Season 2直已經飛到係 Season。 Season 佢唔會再出現啦。Season 2其實我哋得一集嘅啫，淨係仲要係新年過後嘅 review 嘅其中一個好範反疇。常啊！我想講係咪有大家錄到㗎？其實我哋有錄過多過一集㗎。而我哋錄嘅時候都 repeat 咗，再錄咗一次，但係都冇出街。精益求精啊！精益求精。所以咧，而家嚟到咗今年之後，我哋想改過自身嘅，係啦，但未知道能唔能夠咁俾我哋期許下先啦。好話猶豫㗎，晒而家呢個改過自身。都個心年頭態好嘅 fluctuate 都年頭嘅。好似有人話好緊張，係啊我，好緊張啊！好耐冇揸過支咪。佢話你冇揸住㗎支咪，你都係佔住支咪啫。OK，唔你繼續緊張講嘢。我哋就想講 update 一下先講，咯係啦，因為即係其實咧都時隔咗成年啦，已經係耐到自己都要有少少記憶係要消退啦，所以要回憶下先至可以講到我哋過往呢一年究竟忙緊啲咩，所以冇錄到呢個 podcast 嘅。其實都冇話忙緊啲咩，唔係即係有忙緊啲嘢嘅。係但咪冇 peak season 啊？已經係去到，因為長期都長期 peak 都 season 係。係啊，或者我哋係四個勁錯誤，我哋因為都好少四個人再見到，而見到之後係有時有啲間離別嘅感覺啊！嚇唔係喎，我其實覺得都幾係，因為我應該咁講又我哋個係 schedule 咧係咁有錯開嘅。係啊。啊，我哋有 keep 住見到下對方嘅，但係好少可四個人同時在場咯。你咪講翻我嗰句咯。我諗下我就覺得啊，原來係喎。唔係喎，佢要唔係喎，唔係喎，呢啲開頭真係值得講下啦。 OK，你繼續啊。好啦，咁我先自報家門先啦。我就係因為轉咗另一份 full time 啦，同埋養咗隻貓嘅，即係最大嘅呢一年嘅轉變應該係咦，點解仲係咪係啊。仲係咪藝術行政啊？唔 elaborate，呢個我哋幫你問啦，elaborate 下。咦，咁你轉咗咩工啊？咦，幾好喎！我哋做下問問題。係啦係啦，咁咧就其實就係由呢個藝術行政啦，轉咗去一間社企度嘅，咁都係 full time 嚟嘅，所以個時間上邊咧就比較 regular 少少啦，咁所以就同大家嘅時間咧好錯開啦，咁樣。哦，都係喎。顯得我哋係顯 keep 得我哋好唔住唔 regular regular。我哋又真係好唔 regular。我覺得算叫唔 regular，即係咁要比的話，我覺得我哋四個之中我最 regular 啦，係嘛？啱嘅。係你而家比較穩定啊，個人。係啦，但係我 regular 得嚟咧，我又唔係放星期六日咁樣，所以佢又即係有啲難去就大家，因為通常大家約都可能係星期六日噶嘛。嗯。咁我係放日一嘅，所以係有少少錯開咁樣咯。咁你個社企撈邊飯啊？我社企係撈製衣嘅，哦係啦，咁都可以之後再講下嘅咁樣。 OK。但係呢個轉工嚟講咧，都係一個少少嘅新嘗試啦。因為我覺得係個 feel 又唔同啦，跟住即係我講緊嗰個場景唔一樣啊。即係過往係藝文界嘛，即係而家嚟到社企又真係爭有啲遠嘅。跟住然後我覺得工作嘅模式都有啲唔一樣，即係可能以前會再 flexible 少少嘅。因為個上班時間係基本上係基於我哋有自己做嘢咧，係你按你自己時間，你搞掂佢就係啦咁樣。咁呢度畢竟你要 collab 嘅人係特定係例如翻朝頭早嘅，咁你一定係朝頭早先會揾到佢咁樣咯。咁所以成個生活圈好似係突然間變咗晨型人咯，我覺得我自己咁其實係咪真係健康咗？就係冇咯，即係其實應該要變晨型人嘅，應該要再做。冇神形人咩？你咁咗老年咁早喺度就 full message 啦嘛。我早起啦，但冇早睡咯，所以哦個晨型人就好尷尬，就係應該要係早睡早起，但我只有早起，我沒有早睡咯。 OK。我覺得我變咗人乾啊，即咁你夜係個晚會鐘頭。做啲咩？夜晚其實我覺得我只係想維持翻過往嘅生活啫，即係可能我嘅即係純好粹。卑微嘅係咯，要求。好似好辛苦你諗下咁啊。喎，嗱，你6點收工，跟住你約人食個飯啦，可能出到去嗰個食飯地點已經7點啦，跟住之後食埋個飯，咁你知我哋一食嗰個飯就
2、3粒4個鐘鐘起跳㗎啦。跟住咁食一食就可能已經係10點嘅11點啦。跟住就已經係即刻車翻去，已經去到12點啦。然後你即係各樣梳洗完畢，可能已經係1點啦。咁你第二朝已經係可能7、8點要起身㗎啦。咁其實你中間係冇做過其他嘢。咁你有冇報復式睡眠啊？冇啊，因為我嘅嗰2日假期，我朝頭早都係會去練習嘅，咁所以係冇嗰啲報復咩咧？Netflix and 咪即係 Chill Netflix 啊，Netflix 色情系列，Netflix and chill 即係好加似 sorry 一個 slang 咁冧埋上 Netflix 啊。Netflix 都有嘅，但係我覺得 Netflix 嘅時候就係好碎片啊嗰件事。大家我哋要先再 update 少少，快進我哋呢地。度有個 attention seeker，係啊，因為個背景聲係點得嚟嘅咧？除咗我哋4個人把聲之外，呢度仲有一個神秘嘉賓嘅。個小助手神秘嘉賓會中途會插入又出現，跟住我懷疑佢玩嘢，嘢頭先明明想去好耐廁所都唔去，而佢而家家屙緊屎就喺度玩。哦，你哋開講啦，好啦，等我去個廁所啦，咁樣佢而家就係呢個報復式心態。係啊一陣間你會見到一支好大嘅咪經過，咁可能就係佢嚟㗎啦，係啦，嗰段黑色嘢，唔好以為撞鬼。嗰段陰影，係啦。咁就另外就係養咗隻貓啦，就係佢叫啄啄，有興趣可以但係 follow 唔係黑色佢呢只。 IG。係唔係黑色呢隻？佢係另一支咪嚟嘅。佢個咪咧係即係內置咗喺佢個身體度，係狂叫嘅。即係我係冇見過貓係叫到咁嘅咯。即係因為通常啲貓都係喵咁樣2聲就完㗎啦嘛。佢真係由頭嗌到落尾咯。係我一入屋嗰刻開始喵。咁佢表達緊啲咩咧？佢有冇啲後來訴求係想？我開頭以為係訴求啊，但後尾我發覺其實基本上好多訴求都滿足咗之後，咁其實佢仲講咩咧咁樣啦？咁有啲好明確嘅，即係例如佢要同你玩，跟住我隻貓係有啲搞笑，因為佢係玩拋掟嘅，即係好似狗咁樣嘅，即係啦，我就會拋一粒公仔俾佢，跟住佢就會彈翻嚟，跟住我又拋俾佢，咁佢每次接翻嚟咧，佢都會喵，即係佢意思係我攞咗啦，再掟啦咁樣。咁呢啲好明確啊，但對於平時嗰啲已經係例如食緊飯食到一半都要咁樣嘅時候係唔奀嘅。咁後尾咧，大家可以笑到咁，係咪因為已經湊到控制自己。因為嗰條黑色陰影啱啱搣咗嚿屎啊，跟住空氣中嚟。我哋冇諗過，除咗 technical 嘅 problem 係聲之外，原來氣味。雖然隔住個咪嘅你哋聽唔到，但我哋 YouTube 上有見到影像，我哋個樣已經開始進入難堪啦。個樣好想扭曲，但係又要俾啲微笑大忍咗好家。耐，勉為其但難繼係啲味已續。經開始因為我嘗充斥晒試一口氣講啦，已經。我見到啊，但係你隔離嗰兩位係咁喺度陰陰嘴笑， OK，真係我哋好臭啊！點我哋算唔好意思，我哋停一停停先，我哋鏟個屎先啊！再見大家。喂，鏟完屎啦，我哋翻嚟先。估唔到屎都阻礙我哋。但係陣味係未走嘅，不過走咗好多嘅都。走咗一半啦，已經係好成功㗎啦。發現嗅覺好影響嗰個專注力啊，完全聽唔到你講。本身已經專注力不足㗎啦，佢令我完全喪失啊，係好嚴重。聽得出你嗰個語速驚人啲味嘅跑過嚟。我諗住一口氣講晒佢。佢就算數啦，結果都捱唔住。啱啱講到邊啊？哚貓哚嗰個聲啊！我當個聲係啦，咁其實咧，我後尾我男朋友就係講話有機會會唔會係我哋屋企成日唱歌啊？嚇！你即係你哋兩個。唔係啊，唱 K 即係我哋成日都係用佢個名嚟唱嗰啲哚哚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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哚，係冇意義嘅。咁但係咧，佢就係咪佢咁樣嚟回應翻我哋啦？一諗一諗，覺得都可能有機會，因為都真係即係其實佢都唱鮮有地。緊歌。係啦，我估可能係咯，我只能夠咁樣安慰自己咯。我都見證住佢嘅好大聲嘅，因為有陣時張英芳錄音 voice message 咧係 keep 住無啦點樣係啊， keep 住無啦喺後邊有背景聲係咁尖叫，我話你係咪虐兒啊？後邊嗰位 keep 住又嗌救命咁樣喎，但係你前面正經講，你哋唔理佢，佢就會叫啊，定係佢自己都會自己叫？佢自己都會自己叫，即係同埋你佢本身都中意自己同自己講嘢。同埋你理佢，佢都會叫，所以係無論點樣都會叫嘅情況下，我先覺得啊，唔關滿唔滿足需求事啦， OK，係回應上嘅東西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得意嘅部分。
我 pass 俾下一位有進入咗呢一個貓奴世界你哋嘅，兩個係同時間養咗一隻貓。係啊，好係啊得意。係啊，呢個都可以後話再講嘅。咁全部都後好多嘢都話全部都後話，呢個係嗯 EP 零啊嘛，所以全部都係留翻啲伏線，留翻啲 hook 俾大家去再聽我哋後邊嘅好好啊呢個集數嘅。我 story 驚佢哋唔會再次受騙。我以為你話唔會再次收聽，嚇到我。我都下一刻唔再次受騙嘅咁樣，係啦。 OK，我嘅 update 咧都應該係聽唔到我哋講嘢。我自己 trim 走佢，係啦。咁呢一年嘅 update 就係你而家喺畫面見到嘅所有嘢啦，就係由細嘅 studio 變咗做一個比較大少少嘅 studio 啦。拍手。好啊！而家坐得幾舒服，又有窗又有太陽咁樣，係啦嚇嚇親貓親我支咪。另外就佢知唔知大係、頭先無啦啦擰轉頭望住我哋做乜 L 啊？另外就係我支咪啦，佢叫綠寶，係啦，咁咧就係一隻黑色嘅貓嚟嘅，都點解叫綠寶啊？因為綠寶係黑茶，綠寶係咩？黑黑茶茶綠寶茶係一隻茶嘅名嚟嘅。綠寶唔係橙汁咩？嚇都可以，不過唔係唔係綠色個咁寫咯，綠喎係哇！你而家先數字嘅綠知啊？ 3、4、5、6個6啊，城堡個堡啊，你好離譜喎！咩咁綠寶係咩茶？係係一種茶。哦喺六大茶類嚟計，佢係黑茶。哦，因為我好少嗌佢全名，係啊，我平時嗌佢叔叔嘅。嗌佢 bro 啊。好多我哋比較名嘅係啊 A B C 溝通。係啦，佢會喺個熒幕上會飄過，因為佢都幾 attention seeking。傾你做乜嘢啊？你可唔可以係啊聽緊自己講嘢先？你係咁佢都緊張啊我！要掹翻個顧住你啊掹翻個耳機就啊，係咁聽翻自己講嘢。不過我想補充翻咧，就係大家應該冇見過佢上一個 studio 咧，就係咁樣咯，就係大家畫面見到嘅嗰個空間，我哋坐晒4個人喺度就已經完㗎。冇咁仲要闊㗎冇，仲要我同你唔可以咁樣坐開啊？係要 closely pack，即係膊頭掂膊頭咁樣嘅狀態，或者變擺幼咗一張條咯。台嘅咋，係一張台就係 speed dating 咁樣，就係中間擺一張勁幼咪嘅台，跟住擺晒勁逼嘅四支咪，跟住之後就係完咗噶啦。同埋我哋嗰陣時互相，我哋躺平嘅時候係咪要互相腳搭腳㗎？係啦，已經話所以都希望大家助養 Cyrus 啦，因為佢會令到我哋有更大嘅空係間。冇錯冇錯。冇錯冇錯冇錯。咁咧呢點樣助養個法？助養嘅有啲方法就咩方法係我得爭張 PayMe code 咁就 PayMe send 俾大家。冇錯冇錯。如果聽完之後覺得需要添少少香油嘅就可以可以 donate 下即係添俾佢嘅咋，個香油錢還。 ，donate 咯 donate 咯 donate 係啦 donate 翻俾我哋，咁我哋就擺翻喺我哋呢一個 podcast 嘅資源啦，係啦咁樣。咁啊就係搬咗 studio 啦，咁因為係由 full time 轉咗做 freelance，咁然之後咧就需要一個空間去做自己嘅嘢嘅咁樣。咁呢個空間咧就有。即係我除咗轉咗做 freelance，都係有做呢個藝術行政啦。咁，其餘就有其他方案可以做嘅。方其他案方案佢哋一面有廣告揼㗎，揼鬆咁啊！你揼講我要做小腿同全身嗰個。所以呢個地方係好 multi-functional 嘅。係啦，呢度會教瑜伽啦，亦都有啲茶嘅分享嘅活動啦，咁樣。咁另外又翻咗啲 part time 啦，咁所以咧就亦都有喺呢個製衣翻緊有個 part time 嘅，就依然係翻同一同間公司。 Anna 同事啦咁樣。另外就有其他啲散嘅 job 咁樣好唔熟咯，咁溝埋啦，係。諗咗陣邊個 Anna？ Anna 咪我對面呢位張芳小姐咧，所以就係頭先講嘅就係我同佢會成日見嘅，因為佢都會上嚟沖茶，同埋我哋翻工有機會會見到。跟住咧因為我都有翻喎，你個仔係係啦，仔嘅公司我都有翻下。冇錯。跟住另外公司有 show，我哋就會係其他嘅場合見啦。咁但係真係張芳就唔係翻嗰度啦，嗰時又唔會有4個同事進行嘅。所以個 combination 係成日都唔會齊人咯，係啦。哦所以都算係咁噶啦。我哋齊腳嘅時候，我哋而家開始進入咧，想要齊腳嘅時候就已經錄 podcast 俾大家聽噶啦，已經係我哋已經係冇自己 update 噶啦，想我哋亦都 aim 好努係，力啊！我哋真係。我係啊，亦都 aim 我哋係準備定我哋要傾嘅就直接錄啦，因為我哋冇乜時間再傾完之後再錄啦。我哋以前有咩？唔係啊，嗰個傾完係我哋自己本人
off mic 咁樣 update 咗一次大家，然後覺得啊呢一個可以愛嚟做 topic 喎。以前係有少少咁樣噶嘛，但係而家已經係我哋直接係 on mic 咁樣講一次。會 double 咗時間嚟用之前嘅方法，咁寧願就直接喺同埋我哋從來冇咁 well organised 過㗎，我哋竟然會開始進入要 plan 呢一個項目，已經係好認真，我哋好認真㗎啦。所以要繼續小心去。去，因為冇參與呢個 plan 嘅環節。你未進入啫，你要㗎，你嗰集可能都係你自己因為呢個 plan 嘅 podcast 所以齊人。講翻少少分工啦，將會video YouTube 影咧，喺啲觀眾我哋都係面前同人講我哋嘅真係係啊尷尬。俾翻個責任你啊，俾翻個責任你啊，就係 Oscar 會負責嘅咁樣。所以咧，若果 YouTube 冇出到片咧，就係追 Oscar 就係㗎啦， Reels 都係，如果冇咧，都係追 Oscar 嘅。係啦。你哋睇片嘅時候見到個笑容係幾咁燦爛？話說佢 gel 咗呢個2個鐘嘅頭先過嚟喎。邊有2個鐘啊？頂係多2個半鐘啊！邊有2個半鐘啊佢？肯定估到今日係要錄埋樣錄 podcast 係喎嘅，係喎。諗住難得個人放下假 gel 下頭啫嘛。俾邊個睇啊？唔如果該，覺得靚仔記得個留言。 bro 睇咯。係啦，有得靚仔要動呢嘅，知唔知？係啦，呢度都可以到呢嘅可。以動呢個髮型嘅，即係俾佢再有我使唔使其他新提供啲嘅，即係提供翻嗰啲 yes card 嗰啲，可以寄翻俾我哋啲聽眾係啊，咯。佢話好想送禮物俾大家。係啊，但可能個 giveaway 淨係送佢嘅嘢咯，我哋就可以做寄出啊 admin 嗰可以啊，啲，呢啲可以可以，我哋最我哋最擅擅長我哋好擅長嘅。係，如果大家有呢個需求都可以 DM 我哋嘅，我都唔知，我唔知個市場啊。即係遲下我哋要進階 Patreon 嘅市場有周邊有周邊， merch 都出埋。出 merch 都 OK 喎，都 OK 喎。 OK，好，咁就你啦，我啊你講埋你個 update 我嘅 update 就係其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我讀緊書喎？大家知唔知我有冇分享過咧？可能你有啦讀翻書啫，你唔係讀緊書。讀翻書啊！唔係啊，即係我好驚人哋誤會咗你未出嚟做過嘢咁樣講到好似。哦，係讀翻書咯，你仲係咪都同時間讀藝術行政啊緊書咯，都同時間我唔係藝術行政啦，係啊，我再有不是你係藝藝術，術啦。你我藝術術人士咧，藝術家我 artist 嚟㗎。俾啲掌聲。將會睇到佢作品。係啊，睇下條片幾時出咯，跟住然之後歡迎大家嚟睇我嘅 video design。幾時啊？ 4月中，唔記得咗幾時 show。使唔使我幫你補充？留意我哋 story 嘅 share 咁樣。 OK，我就係讀翻書啦，然之後已經去到最後一年啦。有冇少少感觸啊？呢個最後一年，其實還好，即係冇所謂嘅，最好盡冇快啊！人分享啦，即係完得我哋讀翻書完結。有冇少少感觸啊？都即係咁呢4年係快定慢先？其實都幾好笑我覺得都啊！快嘅你問大家我覺得都幾開心。都幾好笑。你問大家知唔知你讀緊書啦？但係你讀咗4年啦，我哋都中途有錄個 podcast 啦。係啊係，我就諗緊但好大家會似真係冇唔會突然，佢 mention 冇交代冇過。交代跟住就突過然間知道，我讀緊書，仲要讀完添。仲你啊將來係要準備讀完鄭中基同阿 sa 嗰啲宣佈結婚加離婚嗰啲。同一日，開翻個記者招待係會，跟住咪都幾開心嘅。我覺得個開心係比起哇，比好起似要喊咁比起嗰啲知識上嘅吸收，咁嗰啲都有嘅。跟住然之後拍嘢嘅經驗啊，我係讀緊電影啊，我係讀緊電影啊，即係比起嗰啲拍嘢嘅經驗嘅吸收都有嘅。跟住，但係我諗大多數嗰個開心位係揾到一班人一齊去 work 呢件事咯，有少少似以前做藝術行政嘅嗰一個狀態咁樣，即係你覺得有班志同道合嘅人一齊係啦闖蕩咁樣。一齊有少少 one piece 啊，即係哦同 Motaji 一齊喺度做海賊咁樣， OK 記唔記啊？記唔記我講咩？ OK 好 OK。似我老細頭先個通，好分享完畢，我好緊張啊！呢啲咁樣個人 solo 環節，咁即係幾時畢業啊？仲有幾個月就畢業啦。咁畢業作品咧？畢業作品，因為我而家 major 咧，其實係讀編劇嘅，跟住但係同時間我都有一個半個鐘嘅畢業短片係會有機會 screen 俾其他人睇嘅，咁但係就唔係我導啦，就同其他人合作啦。但係我真正嘅嗰個畢業作品咧就未寫，未寫未寫啊，幾唔係幾時交筆嘞咩？係啊，可以咁㗎？唔可以，你咁我真係未啊嘛。
OK，即係你而家係你公係真係開畢到業嘅 deadline 我都費正想問你係畢到業嘅，都不到，應該勉強都可以嘅，咁咪間粗嚟嗱聲咁寫咯。 OK，但係就仲未開即係幾時始寫 deadline 咯。㗎？定過五月啊，咗㗎啦已經。 5月要寫到一個長片劇本啊，但係我 OK 仲未開始寫啊。希望大家都又到呢啊！係有道理，道理你會快啲到呢啲橋啊，係咪？我諗住本身想講，希望大家可以督促下我，但係諗諗下都係唔好啦。督促下你出咗呢條片你要出咗條片先咯先係啊，哇！你又要出呢條片啦，跟住4月中又要出條片啦。佢唔係4月中啊，佢下個星期。 sorry，係我追咗你下個隔幾日就要出條片啦。咁樣好啦好啦，就係咁樣。係啦，OK，即係你最個大就人羨慕係呢個就嚟要畢業嘅事宜啦。係就係要畢業啦，就嚟有 show 啦，要搞 video 啦，同埋搞個 podcast 啊。咁樣你覺得我哋下個月錄唔錄到 podcast 啊？你咁忙？我忙咩？淨係你哋都我忙，你哋都忙㗎。哇！你忙我忙啊，我哋同一個工作嚟㗎嘛，即你係如果望住我，論下個月我又。望住你喎。冇錯。你生日咯，你生日錄 podcast，誒，我下個月生日啊，唔係喎大家又可以到動呢啦。呢啦，動道理呢啦，啦，道理啦。係啦。有兩個會白羊座啊呢度。係啦，會 Cyrus 生日先嘅，咁啊，然後到 Oscar 啦，所以大家想有啲咩生日 surprise 佢哋就 surprise 佢哋啦。係都可以 DM 我問下我想要啲咩啊咁樣，我都會盡量解答大家嘅，咁就可以寄過嚟 Cyrus 嘅 studio 啦。咁可以要記過啦，嚇親我。好啊，就咁話啦。好，同時間咧，除咗我讀書之外，仲有其他人讀書喎。係啊，就係我啊！我而家都讀你又讀咩緊書啊？讀緊呢個番書，都係讀呢個文化研究。然後我就點解咁忙呢？就係一邊呢就係工作，另一邊就係讀書，所以我係朝早翻工，夜晚翻學，星期六日做功課。你好似準備進入嗰啲作壁偷光嘅故事。就嚟啦，就嚟啦！係。我每一日喺屋企就係對住部電腦打字。但係我哋都同時間畢業嘅喎，係咪？係啊，我同你一齊畢業，我為咗追緊你嘅腳步啊！所以濃縮但佢好似咗做。想埋甩你嘅腳步，係啊我都好似想感受到 defer 咁喎。佢似要不如你 defer。行先，其實我唔急到，我聽路比較慢。係啊，所以咧，我聽完你講4年好快咧，我覺得我呢一年特別快，好似唔知點樣我就已經畢業啦。咁你覺得習唔習慣咧？你再讀翻書，我覺得係用咗啲時間適應嘅，因為已經太耐冇接觸呢個返學嘅感覺啊。你做嗰排唔係唔舒服咩？讀到個人讀到不適啊！係讀到不讀適。到不識啊！係啊，我為咗呢個讀書加做嘢，我瘦咗5 kg。係，即係太看得見嘅瘦咗啊！直頭係，係啊，所以係原來我仲可以再瘦啲。但係仲要係可以佢本身已經好瘦所以咪就話冇錯仲可以再瘦啲咯。原來喎，一碌筷子，一咁碌。所以呢個讀書都即係我覺得讀書加工作係辛苦嘅，即係俾我再揀多次咧，我都唔會咁揀，可以慢慢地咁樣讀完呢個書，然後再做嘢咁樣咯。但係都唔係，咁有少少現實條件限制㗎嘛，係咪㗎？啊，唔講得㗎。有嘅，有嘅，有嘅。唔係即係再即係揀，可能就係再寧願揀就寧願現實讀書哦再辛苦啲，都寧願冇錯， OK，即係佢想揾金錢晒啲上錢先專注讀書。嗯，係啊。因為其實可能有機會你使咗呢個錢，你冇咁辛苦，可能仲抵過你要再病咗睇醫生。嗯，我認同啊，所以 part time 讀書應該係再可以享受嗰個學校資源多啲咁樣咯。嗯，咁你做嗰排有啲咩 physical 嘅 symptoms 啊？令到誒 feel 到不適。我嘅 physical 嘅 symptom 就心跳好快，我覺得太長，有一種我可能會猝死嘅感覺。嗯，即係上下 lecture 就已經馬上要猝死啦，係嘛？係啊，所以呢排再調整咗就好少少啦。不過我下星期都睇醫生咁樣咯。係咪嗰種唔夠瞓，冇乜點瞓覺，跟住然之後唔係，其實我通頂瞓好多㗎，即係我瞓覺係唔會減我諗少。大家如果有個聽之前瞓覺都唔嘅集數， recover 到嗰種攰啊，係嘛？嗯，因為我覺得太用腦啦，所有嘢都即係一翻學咧，你個腦 keep 住撈嗰3個鐘，放學又要諗功課咧，你係停唔到落嚟㗎嘛。我估係個因為你認真模式讀唔同，因為翻工都翻咗咁耐，佢要做嘅嘢都係好 run 得熟、好純熟啦嘛。突然間又要動腦筋，又要睇咁多嘢，之後佢就輕機啦。係啊。同埋你都好上心嘅。係啊，好多人都話我太傷心。你明明一開學嘅時候唔係嘅，即係
頭一兩個 sem 嘅時候都好輕鬆啦，跟住咧無啦啦突然之間咧有日喺個 group 度話我唔係好掂啊，我心跳加速啊，但係去到差唔多要畢業嘅時候先嚟講咁。冇錯，報喜不報憂啊！臨完結就認真起來。因為一開始讀嘅時候係 chill 噶嘛，即係係啊，因為上學期同下學期嗰個模式太唔同，即係啲老師教書嘅方法都好唔同咧。下學期突然之間取咗好多咁樣，即係嗰個 level 嘅星星係多咗幾粒星咁樣。我覺得多咗5粒星，但係我本身但係冇人知滿分係幾10粒星喎，我預想係5粒星係滿分嘅。係啊我都要上滿分啊5粒星滿分滿分㗎。係啊哦所以上年你睇下佢幾超，一升由0粒星去到5粒星，係我哋都有大家係啲嚇見住我親。嗰種翻完學之後仲可以好 chill 咁樣睇動漫啊、睇書啊，即係今年係完全消失咗。同埋你勁多嗰啲 story 都係鋪緊個電腦咁樣。係啊，同埋啲文章咁樣咯。睇極都唔完啊！真係又係嗰啲仲有啊！雞腸我記起啦，因為我2月搞一年宵啊，哦。所以我係筋疲力盡啊！即係人真係唔可以做太多嘢呢個故事貪心咯，呢個故事教訓冇錯就係。以為自己可以做到，其實係唔得嘅。勁立咯你個頭。而家啊唔係啊，即係年宵嗰晚。年宵嗰晚。夠唔翻嘅你而家就你年紀都唔細㗎啦，你最哇！唔好講呢啲，唔好講呢啲。剛剛生完日啊佢，真你都可以做係啊養我雙佢。魚寶寶。我哋都係啱啱生完日嘅啫喎。唉哦原來我哋係我哋係四個都係黐住㗎。原來我哋係年頭生日人嚟嘅喎，而家諗一諗先。係喎，呢啲叫咩啊？啊？唔夏日係即係啲啊即係突然間醒起啫，唔知啊，有冇星座嘅朋友可以解答我哋？咁即係我哋而家暫時呢個消失的一年係咁樣嚟㗎啦好。充實啊，充實係啊到我哋連好精錄都冇彩得錄咯。其實我想講係我哋講開先記得自己消失咗一年啊嚇，即係唔係我哋記得已經消失咗一年，然後 keep 住都認住啊嚇，係即係快到嗰個時間係直頭唔為意就係啊以為自己可能自己冇錄幾個其實月少少先誇張啊，連個但其實我空間都真係覺變咗得。世界嘅時間係快咗。係啊，係啊，我有呢種感覺啊。我都有嘅，嗯咁但係定係我諗過係定呢個過埋一年㗎啦。過咗其實都某個歲數嗰個時間係急速嘅時間匆匆咁樣。係啊。聽得好笑。 OK，好啦，咁呢個應該係我哋以上嘅 sum up section 啦，就係總結咗我哋嘅一年嘅消失去向，以及我哋未來嘅動向係咩啊？我哋希望每逢雙數月份出一集哇，單數月份都出一集。哦，呢個係一個梗嚟嘅，都唔知笑唔笑好啊！呢啲。係梗嚟嘅，所以會可以笑呢個。 OK OK。 OK，好啦，咁呢個就係先承諾住大家先啦，做唔做到就等睇大家鞭策同動呢啦，咁樣係啦。睇下呢集顯得我哋好冇觀看錢次數啦係啊，我哋睇唔睇到？好冇錢，我哋根本我哋根本冇收冇過任何錢啊！唔該，係啊，同埋我覺得我哋算製作好認真啊！突然間呢一個，所以喂，都推動自課金己啊，每個人都有課金啊，買呢碌嘢。係啊，係啊，先應該話叫大家就算本身係Spotify 或者 Apple Music 聽緊都好啦，都一定要上去 YouTube 度望一望一下都好，就係我哋呢4支新輯輯嘅咪係非常之咁。係專業㗎。係啊，係專業嘅咁樣，咁所以就亦都多謝呢、個幫忙購買及 set up 嘅謝股東。係謝股東啦，唔係咁樣股東啊，大家有俾錢㗎。謝董事啦，咁眾籌樣我哋都係董事嚟嘅係，OK。好啦好小型啦，公司啦。咁我哋今日就此完結先啦。係啊，夠30個 like，我哋就會有下一集。阿寶有冇嘢分享啊？阿寶真係好阿寶 attention seeking 哇！喎。佢哋跳到最高喎。好啦，我哋就以阿寶嘅一跳作完結啦。雖然大家睇唔佢到，係啦，隻雞。你唔好搞咁多嘢啦。哦，佢哦，放棄咗。佢聽到喎，佢知道你玩佢喎。寶寶過嚟，嚇死人！要唔要同啲觀眾 say hi 啊？寶你有冇呢個概念啊？所以佢有少少上網啊。不屑啊。我哋嘅 podcast 會喺 YouTube Music、Apple Adidas 係唔使講 Apple Music 㗎，你淨係講 Apple Podcast 啊。 Apple Podcast 係啊好似中眼講。係啊，我哋嘅 podcast 會喺 YouTube Music、Apple Podcast 同埋 Spotify 有得收聽。下下次次再再見見。有冇
呢個壺㗎？有呢個唔記得咗，有冇呢個結尾要精？唔記得，唔記得了，可以自加㗎嘛？你真係煩啊！大咪。錄咗幾耐啊？